Hello，咁阿仔阿女讀華德福學校，我最大嘅感受咧，就係小朋友會透過大自然嚟到培育到佢哋嘅身心靈發展。咁其實大自然裏面咧係有好多唔同嘅植物同埋小昆蟲、動物等等啦。咁小朋友就係透過大自然咁呢個環境嚟到去觀察唔同嘅動植物啦，咁就明白我其實呢個世界係點樣運行嘅喎。咁好似今日係復活節啦，咁華德福學校嘅老師咧就會帶小朋友去到郊外嗰度去揾復活蛋。咁呢一日咧，阿仔阿女就跟咗老師去到西貢郊外嗰度嚟到野餐。咁大家睇到啦，阿女同阿仔咧幾開心，咁啊佢同同學傾偈，咁啊一路食嘢一路傾偈啦。咁亦都喺大自然呢個咁和諧嘅環境之中咧，佢嚟到輕鬆一下嘅喎。食完嘢咧。咁就小朋友就喺郊外草叢嗰度咧嚟到揾一啲復活蛋，揾到復活蛋咧就嗱嗱臨擺去自己個籃嗰度。咁阿女今年咧就係13歲啦，阿仔就9歲。咁佢哋成長當中咧好多時就會跟學校嘅老師咁啊去下海灘或者係去下農場。咁呢一日咧就去郊外嗰度去執復活蛋。咁其實佢哋咧今時今日都仲好記得佢哋喺學校裏面做過呢啲嘢嘅喎。咁阿仔咧喺郊外嗰度，咁啊會揾到啲好奇形怪狀嘅樹葉啦，咁就會好開心咁樣執咗佢，咁儲下咧，翻到屋企嚟到自己做勞作，咁做完勞作送俾我咧，咁我梗係開心啦。咁華德福學校咧就係定時定候會帶同學咧去自己嘅農場嗰度啦。咁我都有陣時都會跟佢哋去農場嗰度嘅。咁喺呢個環境之中咧，咁其實小朋友就明白啦。其實種菜都唔係咁容易㗎喎，咁啊令到佢哋更加珍惜食物啦。咁大自然裏面咧，亦都係好多唔同嘅昆蟲啦。咁好似有一日咧，咁就見到條咁大條嘅毛毛蟲，仲要顏色咧，其實好靚㗎喎。成班小朋友去圍住睇呢條毛毛蟲啦，咁啊睇下佢點樣咧爬到自己嘅竇嗰度啦。其實我自己咧都未見過咁大條嘅毛毛蟲噶喎，咁所以其實大自然咧係一個好好嘅環境，咁亦都佢又係有好多唔同嘅素材嚟到教我哋嘅小朋友噶喎。咁阿女自細咧讀華德福學校啦，咁啊對慣大自然，咁其實阿女嘅性格咧都係比較外向噶喎。咁呢一張相咧就係阿女差唔多10歲嘅時候啦，咁就好主動咁樣咧就同我講話想爬樹，咁所以我就報咗啲爬樹班啦。咁阿女咧睇下爬到咁高，仲高過我喎。咁阿女咧其實嗰一日就好想我再好快咁樣咧陪佢一齊去爬得更加高。咁我倒翻轉咧我就驚驚地嘅。其實小朋友咧係好受佢哋嘅成長環境影響噶喎。咁如果我哋提供多啲大自然嘅教育俾佢哋咧，其實佢哋都會係外向啲噶喎。咁阿女就好中意大自然嘅。咁除咗爬樹之外啦，咁又好中意去海灘嗰度玩沙，咁亦都係好中意去 camping 噶喎。咁去大自然咧，少不免就會有蚊蟲咬啦。咁我自己咧就會帶呢支淨化精油嚟到去搽嘅。因為裡面有香茅成分啦，咁本身搽咗喺身咧，咁其實啲蚊啊聞到都會唔敢埋身嘅喎。咁如果係俾蚊咬嘅話咧，我自己都會搽薰衣草精油啦嚟到舒緩。咁祝大家有一個愉快嘅復活節假，拜拜。